Hello Maggie，好耐冇見。Hello，入嚟先講。歡迎你嚟到銘琪癌症關顧中心 Maggie Centre。咁啱嘅，你係 Maggie，呢度又係 Maggie。係啊，所以我就成為咗 Maggie 嘅宣傳大使，因為我想多啲人都知道呢度係提供免費而全面嘅癌症支援服務，等到可以多啲人受惠。咁 Maggie Centre 主要係做咩㗎？我帶你出嚟睇下。嗱，我哋呢度咧係歡迎所有受癌症影響嘅朋友嘅，咁係唔需要預約同埋轉介。嗱，呢個位咧就會有好多書嘅，咁你可以攞啲書嚟睇下，咁啊可以放鬆下啦。咁另外咧，嗰度咧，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呢度係會有一個腫瘤科嘅護士嘅，佢可以解答下你嘅問題嘅。咁我哋亦都會免費送一啲物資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嘅。仲有幾間好靚嘅房喎，跟我嚟啊！臨床心理學家會喺呢度做到1對1嘅心理支援，或者係註冊嘅營養師提供諮詢嘅服務。而呢間房咧有不同嘅身心靈工作坊，例如瑜伽、音樂治療、靜觀等啲使用者咧可以舒緩壓力。斟杯水俾你飲啊！熱定凍啊？常溫啦，唔該。呢個開放式廚房好大喎，平時會唔會喺度煮嘢食啊？我會煮嘢食，不過咧就唔係喺呢度煮。呢度咧係會有註冊營養師喺度教大家煮啲健康嘢食嘅。咁你可以喺度上堂，亦都可以上 YouTube 嗰度睇好多片嘅。今日天氣咁好，帶你出去行下。估唔到屯門醫院入面有個咁靚嘅花園喎。係啊，我好中意呢條觀心徑㗎。平時除咗中心嘅使用者之外咧，都有唔少嘅醫護人員過嚟呢度行下，輕鬆下。多謝你今日帶我嚟參觀 Maggie Centre。唔使客氣，拜拜。